因為我而家已經翻到屋企啦，所以我又開始落妝啦。就睇得眼呢個妝就冇啦。好啦，要落妝啦。咁我而家就落完妝啦，咁而家咧就紮隨邊，我哋開始隨邊啦。咁而家咧已經搽完個波波啦，而家就變成咗咁樣。如果要紮波波就咁樣，咁我頭先嗰個就唔算係真真正正嘅波波，係一大嚿嘅啫。紮波波就係咁樣就會突嘅咯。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。然後而家咧就係咁樣。然後呢個咧之後都要除咗佢，然後就會變成金毛獅王嘅。條邊係佢個姐姐送俾我嘅，因為我唔記得帶啲細邊，就插咗佢，即係又除咗條邊，然後就會變成咗。其實咧，佢咁樣可以做好多個造型，就咁樣，都係兩條邊啦，就頭先咁樣都係兩條鬢邊，咁樣係兩條邊。咁樣係兩條邊啦，除晒，然後頭先係兩條鬢邊，然後頭先咧就可以整成一個大波波，一成兩個大波波，然後就可以整成一嚿大波波，然後仲可以做好多造型，超好啊！呢個頭，呢個頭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你紮咗兩條邊喺度，然後咧就整。就係整鬢邊，然後咧就咁樣翹上去，然後再咁樣翹上去，然後再捲就得㗎。然後咁樣沖天邊。其實沖天，然後咧就可以咁，然後就係除咗就變成金毛獅喎，喺後邊睇嘅。要除佢啦！哎呀，好靚女啊！而家即刻變金毛獅，呢邊都要除。Oh my god！今次分界唔難，平時分界好難。如果你冇用 gel 嘅話，你咁樣放落嚟就係一個真係好靚嘅一個即係你戴頂帽就係咁樣啦，咁樣戴頂帽就係咁樣，戴頂帽咧就係咁樣㗎。OK， 咁我咁樣就應該啫。油咧就係咁樣 OK， 其實 OK 就係咁樣，油就要沖涼啦，就要洗晒啲膠 OK。好，拜拜，唔係仲要除緊嘅 OK。咁咧平時 Miss 教我方法係咁樣除嘅啦，但係我揾到個方法係咁咧，花開眼皮，然後就咁樣夾出嚟，因為呢個方法都幾容易，佢就逼咗出嚟。哎呦，跌咗添，好容易，超容易。
就十分之容易。然後就拉眼皮，拉呢個，然後就你夾多幾次佢就會出嚟，然後就夾實佢，噔就出咗嚟㗎啦。好簡單，而且唔會痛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因為今日戴咗成日光啦，所以有啲乾震震的，所以我隻眼就紅咗。好，咁我而家去沖涼啦，拜拜。